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今日講到嘅題目係要悔改，不要滅亡。經文就係路加福音13章1到9節。因為今日係大齋期嘅第3主日，讓我哋繼續思想耶穌基督喺佢踏上耶路撒冷嘅路途上面。耶穌唔單止係要面對嚟自各方嘅挑戰，仲要喺佢有限嘅時間裏邊去教導啲門徒同埋其他嘅聽眾，等佢哋明白上帝嘅慈愛同埋公義。耶穌所行嘅一條路係一條苦難之路。不過我哋時時都會認為萬事順利平安就等於係有福氣，所以我哋就好容易就將呢啲事同好人有好報聯想起嚟。我哋自然會諗到，點解有啲人會有疾病，而其他人就能夠健康長壽？點解呢個作惡多端嘅人會風生水起，而我勤力工作仍舊係一個月光族，每個月都清袋嘅？點解上帝唔愛我？點解我應該得到咁樣嘅遭遇？我記得有一位牧師喺一次車禍裏邊喪生。有人問過我，呢位上帝嘅僕人點解會得到咁樣嘅下場？我聽得出嗰個人嘅言外之意係懷疑呢位牧者做咗啲乜嘢係唔蒙主悅納嘅事，先至遭到咁樣嘅懲罰。呢位牧者已經遭遇不幸。若果你係佢嘅親人，聽到咁樣嘅懷疑同埋判斷，你會點諗？正如而家喺世上不斷出現嘅動盪，讓我哋睇到歐洲嘅俄烏戰爭、中東加沙嘅衝突、全球數以百萬計死於新冠肺炎嘅病例，每日都有發生嘅槍擊事件，更加有故意開車撞向人群嘅慘案，飛機空難嘅頻密發生。呢種悲劇時時都會喺新聞或者報紙裏邊睇得到。從耶穌時代以嚟，情況真係亦都冇咩改變。當日羅馬暴君點樣去逼迫百姓，睇到啲高樓突然間會倒塌，回望今日，呢啲悲劇仍然係繼續發生嘅。而我哋發現主耶穌係好少對特定嘅時事嚟發表評論。今日嘅福音經文就為我哋提供咗一次好難得嘅機會。呢個係一個聆聽耶穌點樣對當日兩件時事新聞嘅睇法。耶穌話俾我哋聽關於災難同審判嘅關係，佢就從當時兩個災難嘅案例引申到屬靈嘅指導。佢提到一點係非常重要，一句好現實，亦都唔討人喜悅嘅說話，但係就非常值得我哋反思嘅一句話，就係不悔改都要如此滅亡。當我哋睇經文第1到第5節嘅時候，裏邊所講嘅就係2000幾年前發生嘅事件，但佢聽起嚟確實係同我哋呢個時代發生嘅事件都好相似啊！我哋更加經常會聽到某些意外或者人為嘅事故，導致咗好多無謂嘅犧牲。耶穌用呢兩件當時轟動嘅新聞慘案嚟到強調悔改嘅必要性。一單就係謀殺加利利人嘅新聞，另一個就係一棟大樓倒塌嘅事故。耶穌並冇回答我哋關於點解壞事會發生，或者死於非命係咪不義嘅呢個問題。讓我哋先睇下第1節經文。經文話，正當那時，有人將比拉多使加利利人的血摻雜在他們祭物中的事告訴耶穌。咁耶穌對佢哋講咗啲乜嘢呢？呢件新聞係一件令當時嘅猶太人十分傷心悲憤嘅事情。事件係源於一班加利利人，佢哋喺聖殿獻祭嘅時候，被比拉多嘅士兵謀殺咗。
更將呢班猶太人嘅血摻雜喺佢哋嘅祭物裏邊。我哋都知道比拉多就係羅馬帝國派到巴勒斯坦管理猶太人嘅巡撫。呢個人非常唔尊重猶太人嘅宗教信仰。佢動呢個殺機嘅原因，可能就係佢害怕猶太人再次暴動。因為冇幾耐之前，啱啱先平息咗一個稱為馬加比革命嘅一次暴動。當時呢件大新聞，眾人都議論紛紛。從字裏行間可以睇得出，呢啲人係特登向耶穌提出當日巡撫比拉多殺害嗰啲獻祭嘅猶太人，係咪因為佢哋自身嘅罪孽所造成嘅呢？耶穌似乎睇透咗佢哋嘅心，因為我哋嘅主係會睇通人哋嘅心嘅。因為耶穌啱啱喺之前嘅12章56、57節裏邊向眾人宣告，要佢哋識得分辨同埋審量乜嘢係合理嘅，唔好睇呢啲人嘅受害就認為佢哋比其他人就罪有應得，或者更加有罪。呢度使我哋諗到約翰福音第9章裏邊，耶穌醫好咗一位天生盲眼嘅人。當時門徒好好奇咁問耶穌啦，係咪因為佢有罪，或者係佢嘅父母有罪？耶穌回答，唔係呢個人犯咗罪，亦都唔係佢父母犯咗罪。今日經文耶穌更加喺第5節直接咁樣指出，不是的，你們若不悔改，都要如此滅亡。耶穌當然知道眾人嘅心思意念，佢就指出呢個問題嘅核心。耶穌話，因為呢啲加利利人死於非命，你哋就決定佢哋係不義咩？你哋以為佢哋比其他嘅加利利人更加有罪咩？講完呢句說話之後，耶穌就引出關於西羅亞大樓倒塌嗰陣時所壓死咗嗰18個人嘅事件。佢繼續話，佢話從前西羅亞樓倒塌了，壓死18個人。你們以為那些人比一切住在耶路撒冷的人更有罪嗎？西羅亞樓就使我哋諗到約翰福音第9章，主耶穌叫一個瞎子去到西羅亞池去洗佢對眼。當呢個瞎子一洗嘅時候，回頭就看見了，佢隻眼恢復光明。西羅亞樓就喺呢個西羅亞池嘅附近。耶穌同樣咁樣指出，呢班人佢哋亦都認為嗰啲被大樓壓死嘅人就係因為佢哋嘅罪比其他嘅人更重而受到呢種懲罰。所以主耶穌再一次明確宣告，不是的，你們若不悔改，都要如此滅亡。我而家就用現代中文聖經譯本嚟比較和合本第3同第5節嘅描述。現代中文譯本第3節就話，我告訴你們，不是的，除非你們悔改，否則你們也會遭遇到同樣嘅結局。第5節話，我告訴你們，不是的，你們要是不悔改，也會照樣死亡。耶穌指出，唔通只係死於非命嘅人先至有罪咩？當然唔係啦。無論當時得以生還嘅，同埋無辜被害嘅猶太人，其實喺上帝面前，每一個人都係罪人。如果唔係得到上帝嘅憐憫，佢哋每一個人都係會受到同樣嘅懲罰。所以一個人係咪公義，唔係以佢喺災難裏邊被殺或者係奇蹟般生還嚟到衡量嘅。人人都會一死，呢個係人生嘅自然律例。然而唔係每一個人都會永遠死亡。耶穌應許嗰啲相信佢嘅人係不致滅亡，反得永生。所以跟住耶穌就用咗無花果呢個比喻嚟到繼續佢嘅教導。第6節，於是用比喻說，一個人有一棵無花果樹栽在葡萄園裏，他來到樹前找果子，卻找不着，
就對管園的說：看啊，我這3年來到這無花果樹前找果子，竟找不着，把它斬了吧，何必白佔地土呢？管園嘅話：主啊，今年且留着，等我周圍掘開土，加上糞，以後若結果子便罷，不然再把它砍了。無花果係以色列常見嘅農作物，喺舊約裏邊亦都時時被用嚟象徵以色列國。無花果樹成長係需要3年嘅時間，若果成長之後仍然係唔結果子嘅話，好相信以後都唔可能再結出果子啦。耶穌喺呢度將自己比喻為管園嘅人，佢作為園丁已經播種3年啦，佢一直喺度教導、治病、餵養，並且宣告上帝國度嘅到來。但係就好似佢預言裏邊嘅無花果樹一樣，世人仍然冇結出果實，佢哋仍然係冇悔改，亦都唔肯改變自己嘅行為。喺呢段預言上面，佢已經暗示上帝已經對以色列人不結果感到厭煩，或者而家就係要放棄嘅時候，即係時候斬咗呢棵無花果啦。但係耶穌就好似無花果樹預言裏邊嘅園丁一樣，佢請求上帝再過1年吧，俾佢哋再一次機會，暫時唔好將佢斬咗佢，讓耶穌我為佢哋嘅罪去死，讓我再次懇求佢哋悔改，轉而歸向上帝，因而獲得罪孽嘅寬恕，讓耶穌我再一次鼓勵佢哋，讓佢哋嘅信仰生活結出果實，讓我鼓勵佢哋喺生活裏邊做出必要嘅改變，以便佢哋能夠開始為王國結出果實。所以耶穌對天父話：先唔好斬咗佢哋，今年且留着，唔好就咁樣放棄佢哋啦。因為上帝嘅憐憫，將聖子耶穌賞賜俾世人，即係俾以色列人最後一個機會。正如好似比喻裏邊白佔土地嘅無花果樹，喺園主嘅恩慈同埋忍耐之中，得到第2次嘅機會。不過上帝話：如果呢啲人悔改就好啦，否則嘅就真係要受到審判啦。上帝審判後嘅懲罰，正如好似前面嗰啲慘劇一樣咁可怕。作為聽眾嘅我哋，真係要把握時間，及時悔改。耶穌嘅比喻都推翻咗當時猶太人嘅觀念。猶太人認為人遭遇橫禍或者係有病，一定係因為犯罪嘅緣故，正所謂惡有惡報，所以被上帝懲。就好似約伯嗰3個朋友一樣，因為約伯遭受到咁樣嘅報應，係因為佢犯咗罪，因為佢叛逆咗上帝，所以受到如此殘酷嘅懲罰。換句話講，嗰啲冇遭遇苦難嘅人，一定係認為係善有善報啦，好人有好報啊嘛。所以比喺苦難裏邊嘅人，佢哋嘅道德就更加高尚。主耶穌喺度指出呢種觀念係錯誤，但係上帝唔會永遠容忍我哋唔結果子。就喺路加福音第3章7到9節記載咗施洗約翰所傳講嘅同一個信息。佢話：約翰對那出來要受他洗的眾人說，毒蛇嘅種類，誰指示你們逃避將來嘅憤怒呢？你們要結出果子來，與悔改嘅心相稱。不要自己心裏說，有亞伯拉罕為我們嘅祖宗。我告訴你們，上帝能從這些石頭中給亞伯拉罕興起子孫來。現在斧頭已經放喺樹根上，凡不結好果子嘅樹就斬下來丟在火裏。我哋華人有句說話就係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唔係唔報，而係時辰未到。
耶穌同約翰要宣告嘅就係，當上帝嘅時間一到，每一個人都會得到應得嘅報應。而個人嘅果報係相對永生而言，簡單地講，冇辦法喺公義之主面前站立得穩嘅人，一定係冇辦法進入永生。呢個先至係真正上帝對罪人審判嘅結果。所以耶穌喺度教訓我哋，唔好白佔土地，要多結果子。正如彼得後書3章第9節所講，主所應許的尚未成就，有人以為他是耽延，其實不是耽延，乃是寬容你們，不願有一人沉淪，乃願人人都悔改。主並唔係好似一般人所諗嘅，遲遲唔實現佢嘅應許。相反地，佢係寬容緊我哋，因為佢唔願意有一個人沉淪，佢係需要人人悔改。主俾我哋悔改嘅時間係足夠有餘，我哋更加要去結果子，要活得好似一棵多結果子嘅樹。唯一嘅途徑就係要依靠耶和華，正如喺耶利米書17章7到8節話，依靠耶和華，以耶和華為可靠的，那人有福了。他必像樹栽於水旁，在河邊扎根，炎熱來到並不懼怕，葉子仍必青翠，在乾旱之年毫無掛慮，而且結果不止。我哋真係要依靠聖靈結出良善嘅果子，好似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同埋節制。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批評同埋中傷別人都係魔鬼撒旦嘅工作，我哋唔好留任何地步俾撒旦，真係唔好輕易去審判別人。我哋應該透過自省同埋禱告，讓聖靈充滿我哋，引領我哋嘅心思意念。耶穌今日嘅教導，由佢昔日嘅新聞到無花果樹嘅比喻，佢係要將屬世嘅事引申到屬靈嘅層次。佢係要教導我哋，若果我哋要解決世界嘅問題，就必須要先治死我哋內心嘅罪。我哋嘅罪雖然唔係造成災難嘅直接因由，但係上帝允許災難嘅出現，其實都係提醒緊我哋，係時候要悔改啦。我今日繼續鼓勵大家，喺呢個大齋期之間，喺主嘅面前，我哋最好時刻思想主耶穌嘅話語，反思自己嘅屬靈生命，祈求主幫助我哋要悔改，不要滅亡。更加唔好白佔地土，要結出與悔改嘅心相稱嘅果子。求主幫助我哋，阿門。